而家咧，我哋又準備上山頂去挑戰呢個黑線啦，同阿花花。有咩心情啊？驚驚啊！唔使驚，我保護你。嗱，啲人咧一個一個咁上落嚟啦。呢個挑戰，呢個雪道我未玩過，但係睇落去咧又唔係太難嘅。呢啲都係好。哇！滑過去咯。嗱，呢度咁樣落，跟住嗰度落，都打直過去。好奔馳。嗱，記住咧，你咧打橫減速喎，知唔知啊？打橫行咗向翻山上少落就減速㗎啦，唔使咁就呢個唔使太走實咗，因為好遠。一轉完之後咧就上翻去，一轉之後上翻去少少就減速㗎，減到最後咧，然後咧就落翻少少再OK。嗱，你見到呢個咧，呢個，我而家咧係唔識玩嘅。佢都想挑戰下自己咯，嗰啲蘑菇嚟㗎，你話中間嗰啲，中間呢就唔玩啲，最側邊嗰啲就難玩啲㗎啦。同埋咧要小心喎，呢度咪有啲竹咧攔住嘅，嗰啲又有草頭咧會棘死你嘅，所以咧佢攔住咗叫你話已經唔好埋嚟咁樣，你離遠離佢。我哋咧就唔好離開，我哋又唔好玩到咁啲咧，離開條繩嘅範圍，知唔知啊？條繩嘅範圍咧就雪到人嘅。哇！跳晒嚟，跳！嗱，記住啦，嗱你唔好嘥你個剎掣。佢好勁啊！佢 A 落嚟嘅。係啊，你轉完之後咧，就滑翻上山，咁啊減速 ，OK？ 我哋靠滑上山減速。哇！佢真係 A 落嚟啊！哇！好夠薑啊！好夠薑啊！喂，咁咪好啊！地震㗎啦！好，嗱，我哋咧準備玩 K2 啦。好 ，stop recording。